好啊，大家年16啱啱琴日元宵點過啊？都係咁過啦，係嘛？係咪？有冇食湯圓？有，好開心！我今日先食湯圓。係啦，我想問下呢，喺一個新年裏邊，你聽得最多人祝福你嘅說話係咩說話？或者你最多祝福人嘅說話係咩說話？身體健康喎，好一致喎，係嘛？係喎，咁即係證明咩呢？證明身體健康先係最重要，先係最大嘅福氣。認唔認同啊？認同喎，因為你身體健康，咩都做得啦，係咪？會行會走會跳會跑，係嘛？OK， 係啦。但係咧，原來喺聖經裏邊咧，耶穌都話有啲人咧係有福嘅。有冇諗過啊？嗱，馬太福音呢度第5章嘅話咧，我諗大家對於4福音都唔係好陌生噶啦。第5章裏邊咧，其實記載咗咧耶穌基督嘅5篇嘅講論嘅，而喺第5章至到第7章嘅話就係第一篇嘅講論。咁喺呢篇嘅講論裏邊咧，如果我哋睇翻前嗰幾章咧，就知道耶穌即係開始出嚟傳道啦，係咪？即係受魔鬼試探啊，然後跟住經歷咗好多唔同嘅嘢，然後咧去到第5章，我哋見到咧耶穌開始咧去到各城各鄉啦。咁好啦，去到嘅時候，咁其實如果剛才大家所讀我篇嘅時候咧，1至12節咧，就耶穌咧話到明咧，已經有啲人好知道佢做過啲乜嘢，而去咧陸續咧去跟住去行。耶穌去到邊，啲人就去到邊啦。咁但係喺去到邊行到邊嘅時候咧，其實耶穌有揀到嘅喎，有揀到邊啲人嘅喎。嗱，起初咧，我睇呢段嘅經文嘅時候，成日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啲咩受難曲啊，咩耶穌傳啊嗰啲咧，就講到咧有馬太福音嘅登山寶訓，你見唔見到嗰度有幾多人㗎？好多人噶嘛，成村人喺度噶嘛，係咪？成個山頭都係人嚟噶嘛，係嘛？記唔記得有一啲片段啊？嗱，我好深刻嗰啲片段，因為我套戲咧，耶穌係好靚仔嘅。嗱，點解咁講咧？嗱，我唔係話乜嘢，但係咧唔該睇翻聖經咧，耶穌鼻毛佳容美貌係可以令人羨慕噶噃。呢個係真嘅喎。嗱，耶穌應該好大隻嘅，係嘅，因為佢木匠嘅兒子啊嘛，咁佢去做嘅工作都係咁。但係咧，去到嗰度咧，哇！呢個耶穌簡直好吸引啊，見到都想跟佢噶。哇！咁瑪利亞亦都好吸引，好靚嘅，揾親所有人都好吸引嘅。咁嗱，呢度即係只不過講下啫。咁但係咧，嗰度有一樣好得意嘅嘢，講到登山寶訓咧，係成村人坐晒喺山頭。但係咪真係成村人坐晒喺山頭咧？嗱，咁我哋睇翻聖經係咩咯？喺咧今次咧12節裏邊咧，不斷喺度講有福了，有福了，有福了。大家你覺唔覺得你有福了？大家覺唔覺得自己係有福了啊？有噶嘛，係嘛？有噶，你哋要好肯定承認我有福了，咩冇啊？係咪啊？冇咁少啊，真係咪？我係最好有福嘅。嗱，聽下你點有福咯？嗱，因為當我哋去睇呢個即係所謂登山寶訓嘅時候咧，你會睇到咧嗰個福氣咧唔係 add 咁多嘅，係好大嘅福氣噶。所有嘢都講到好大嘅福氣，而且係耶穌話呢啲人就有福啦，係你已經擁有，你已經擁有。咁你 check 下你自己係咪已經擁有咯？好啦，第一樣嘢咧，當我哋去睇嘅時候，嗱，當我哋去睇一段嘅經文，我哋小心去睇。佢咧第1節開始去講嘅時候，話耶穌見咗好多人啦，成村人跟住佢嘅時候，佢就點做咧？佢做咗一個動作，上咗山，然後咧跟住坐低落嚟，咁咧見到有一樣嘢咧，就門徒去到佢嘅面前，係門徒去到佢嘅面前，然後佢就開口教訓人。嗱，呢段幾隻字就喺度咁樣去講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如果當我哋去睇嘅時候，我哋成日都已經有一個印象，好似好一大棚人去聽。但係如果我哋根據翻聖經嘅話咧，其實登山寶訓起碼由第5章呢度開始，其實去到第7章嘅。但係我哋今日咧就係第5章1至12節，我哋見到咧耶穌係有針對性去講嘅。針對邊啲人咧？針對門徒，針對一班咧肯跟隨佢嘅人，肯咧遵守律法嘅一班人。真真正正咧願意去聽佢話嘅一班人去講嘅。嗱，
當我哋睇呢段經文，我哋覺得冇乜嘢啊，咁都係開口教訓人噶啦。但係如果咧喺當其時嘅風俗嘅話咧，耶穌嘅身份係好突出嘅，因為係一個夫子嘅一個嘅成個形象。點解要咁講咧？嗱，當其時咧猶大嘅拉比即係老師啦，佢哋咧可以咧即係當然有好多人都係跟隨去學嘢啦。咁學嘢係點咧？學嘢咧係咧可能一路行一路走，然後就講啲道理俾大家聽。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好隨便咁樣去講啊，見到咩樹啊，見到咩土地啊，見到花花草草，可能講一輪。但係咧，當一個拉比好坐低，佢話坐下，然後開口咧，呢個係一個好正式嘅教訓，好似上堂咁噶，好似上堂咁啊！即係譬如我哋依家，哇，你哋坐晒喺度噶嘛，係咪？係好正式一個嘅講法嚟嘅，一個嘅教導嚟嘅，一個嘅教訓嚟嘅。咁而耶穌咧，好正式，都係好嚴肅，坐咗喺度，作為一個老師嘅姿態去教導跟隨佢嘅人。然後跟住啦，開口說喎。嗱，你咪睇一句話，梗係開口啦，唔通寫字咩？梗係開口講啦，係嘛？仲有得解？咁真係有得解嘅。開口說呢個意思咧，佢用嘅原文嘅短語係講緊咩咧？就話耶穌去望住一班願意跟從佢嘅人，然後開始咧好正式、好嚴肅嘅態度，並且好真心嘅，好真係對住一班係我會同你一齊同行嘅一班人傾心吐意。如果係一個咁嘅狀態，弟兄姊妹，係一個好講心底嘅說話，真係好即係苦口婆心要教識佢哋嘅一樣嘢。嗱，當我哋睇到嗰個態度嘅時候，我哋固然知道登山寶訓唔係隨隨便便，即係耶穌教訓人唔係隨隨便便教完就算，或者唔係話你聽到就聽啦，唔聽唔到就算啦，唔係一個咁嘅態度嘅。但係今次咧，經文原來話緊俾我哋聽，係一個好正式嘅態度。耶穌係必須要將律法重新一次演繹翻俾呢班人知道，有一個目的嘅，就係呢班人能夠記上心頭，並且能夠將呢一切說話將來教導俾其他人知道。弟兄姊妹，如果我哋咁樣聽就好唔同啦。嗱，因為咧無論由第5章至到第7章咧，你見到咧有好多時出現係咩咧？有古人說係講緊啲乜嘢？律法裏邊要講啲乜嘢？即係話以眼還眼，以牙還牙。你見到不斷係有講嘅，係講緊咩咧？過往嘅律法，一班嘅即係法利賽人啊，一班嘅祭司啊，一班嘅宗教領袖點樣教導呢一切嘅嘢？但係當落耶穌去講咧，講翻嘅時候係要將神嘅心意點樣展現翻出嚟，話翻俾佢哋聽嘅，即係話翻一個實質俾佢哋聽。並唔同，即係有別於就係話當日嘅法利賽人話俾佢哋聽，教訓咗我哋道理嘅，就好似字面解咁。你哋應該遵守600幾條又點？如果你遵守少一條，你都上唔到天國嘅。唔係啊，但係耶穌好講翻神嘅嗰個真實嘅心意，定落嚟嘅規矩係背後嘅含義係一個咩含義？人係應該點樣生活？同樣地，呢度講緊俾一班門徒聽咩咧？其實就係應該點樣過住一啲作為一個基督徒嘅生活。你嘅品格要係一個咩嘅品格？呢個係一個要求，係一個標準，係一個基礎嚟嘅。因為當其時耶穌見到咁多人，發覺咗一樣好重要嘅東西，就係話呢班人其實需要咩呢？佢哋真真正正嘅係需要天國，真係需要天國，需要有神同在啊！需要有神帶領住佢哋啊，並唔係佢哋咁物質上邊話你哋遵守咩行為咩規矩就好似得，但係冇內涵嘅。但係耶穌就係要話翻俾佢哋聽，清清楚楚俾佢哋知道係有一個實質嘅內涵俾佢哋知道。好啦，有福咁係咩意思呢？有福咧，其實咧嗱，即係福氣啦，係咪先？即係甚至乎英文會譯作就係話好幸福啊，好開心咁就算。但係如果我哋再去睇嘅時候咧，其實唔係話咁簡單嘅。呢個有福咧，佢係蘊含住一個咧裏頭一個咧好隱蔽嘅一個喜樂，
嗰個喜樂係因為咩？嗰個喜樂係一個咩喜樂呢？就係無論你遇到任何嘅境況裏邊，你到最後或者你遇到好大件事，好傷心難過、好痛苦嘅、好艱難嘅時刻，但係你最後仍然有一份嘅喜樂，有一份滿足，有一份平安喺個內心裏邊。呢個先係真真正正福嘅意思，就唔係話你有嗰種福氣咁簡單，而係呢種呢個嘅佢裏頭蘊含住嗰個嘅喜樂，係冇人能夠攞走，唔會因為環境攞走，係存在喺你裏邊。經歷過一切患難之後，你內心有着嘅就有份嘅平安。弟兄姊妹，如果係咁嘅時候，我哋睇下我哋有冇？我哋經歷好多嘢噶，係嘛？我哋嘅生活經歷好多嘢噶，係咪啊？經歷好多嘅艱難，經歷咧好多嘅掙扎嘅，經歷好多嘅事情係噶，唔一定大件事啦，令到你先會點床點隻嘅，好細微嘅嘢，同人之間嘅關係，好 at 咁多嘅事，都會令到你咧個心忍住。你哋諗下係咪？我哋經歷嘅話唔係話好大件事啊！你諗下，美生先冇講。喂，嗰幾個泡啫，你睇又好似幾個泡，其實背後講緊好多嘢噶嘛，背後講緊成個免疫系統啊，即係抵抗力啊，然後所出現嘅一個問題啊嘛，原來蘊藏住就係咁多嘅嘢，但係嗰啲嘢就令到你好唔舒服。但係原來耶穌喺度講緊就話，喂，唔係啊，根本神定義就係話會俾人有福氣，有一份嘅喜樂，有一份嘅平安。嗱，喺度講緊嘅嘢呢，我哋留意翻樣嘢，耶穌所講嘅嘢並唔係呢話即係呢個係話你做咗啲乜嘢就俾你啦，或者呢啲係將來會俾你嘅嘢。耶穌講嘅當其時，如果用翻原文嗰個嘅時式啦，我哋叫做有啲叫完成式啊、現在式嗰啲咁嘅嘢啊嘛，咁嗰個呢係其實講緊話已經俾咗你噶啦，已經俾咗你啊！弟兄姊妹，我哋有冇感受到我哋已經得着了啊？呢個好重要噶嘛，係咪啊？福邊個唔要啊？邊個唔要舉手？俾埋我，好唔 OK？冇問題噶，好隨和。但係喺度耶穌就偏偏講緊呢樣嘢。當我哋去睇成日話百福百福，嗱，如果我哋話百福百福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如果去睇嘅時候咧，睇12節咧，你哋數到幾多個福啊？唔止8個噶，係嘛？有10個噶嘛，有9個噶，係嘛？其實如果夾埋咧，咩有福啊，有9個噶。但係其實咁啊，當然啦，點解會叫做百福咧？就一陣會再講。當我哋去睇嘅時候，無論佢出現嘅係虛心啊、哀悼啊、溫柔啊、飢渴慕義啊、清心啊、使人和睦啊等等咁多嘅福氣都好啦。但係佢有冇其實點樣能夠得着一個福氣啊？從來啲詐嘅福氣冇叫你做任何嘢，所以有呢個福氣噶。你睇真啲啊，睇真啲啊，有冇話虛心嘅人有福了，因為天國是他們的？有冇話你要成為即係你要做一啲乜嘢，以至到天國係你啊？冇啊！佢話其實唔係你做啲乜嘢，或者你要有啲乜嘢，擁有啲乜嘢，然後有呢個福氣。唯一你係啲咩人啊？你係個咩人就有呢個福氣噶啦。你係個咩人？弟兄姊妹，耶穌喺度講緊呢樣嘢，你係個咩人就有嗰樣福氣啦。咁你而家去睇下你自己有咩福氣啦。喺度講緊呢樣嘢啊。咁所以當我哋去睇嘅時候，咦？咁你就要 check 下啦。哇！耶穌原來講緊呢一紮嘢，但係呢紮嘢係講緊呢，係一個天國裏邊嘅基礎嚟嘅。跟親佢嘅人，原來有一個咁嘅福氣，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咁嘅人。親愛弟兄姊妹，我哋係咪一個咁嘅人呢？咁我哋係要係一個點嘅人呢？好啦，第3節，虛心嘅人有福了，因為天國是他們的。一嚟就天國係佢哋啦。大家有冇諗過有啲震撼啊？天國係你哋，虛心嘅人就有福啦。有咩福啊？天國係你噶咯。大家唔震撼嘅點解？我睇完都好震撼啊！呢種人天國就係佢噶咯。
你真要擁有幾多嘅喎？你諗下，我真係話全部係呢個。咁咩係虛心咧？虛心我哋成日都話貧窮啊，窮咁解啊嘛 ，poor 啊嘛，即係將英文譯做就係咁啊嘛，唔係心虛嚇，係虛心 ，OK， 係虛心，即係唔係謙虛嗰隻啊，而係話貧窮。咁咩貧窮咧？其實如果去用希臘文去解嘅時候，嗱，嗰陣時耶穌所講嘅全部都係亞蘭文嚟嘅，係一個即係希伯來文嘅一種通俗嘅語言嚟嘅。咁喺當其時講緊虛心係咩咧？虛心係講緊你窮啊，窮到咩地步啊？窮到咧好沮喪嘅地步，垂頭喪氣嘅地步啊，為之窮啊，窮到冇得食嘅地步啊，就係講緊窮啦。咁啊窮啊，跟住又會點咧？佢延伸住有幾個步驟啦。你窮啊嘛，窮係點啊？冇財冇勢冇影響力咯，咪叫做窮咯。咁窮冇財冇勢冇影響力，咁啊點啊？俾人踩咯，俾人笑咯，係咪啊？俾人剝削咯，更加。咁好啦，咁俾人做到啲咁嘅嘢啦，咁你點啊？咁你覺得自己好慘咯，無依無靠咯。咁無依無靠啊點啊？冇錯啦，就係靠耶穌啦耶！真係咁解嘅，真喂我講到我咪講笑啊嘛喺度。喂，真係咁解嘅，原文係真係咁解噶，我查過好多噶。係啊，唔係我講笑，即係特登引大家笑。佢真係咁樣解噶。佢話原來窮嘅意思係咩咧？係當你覺得你自己咩都冇底下，我真係咩都冇啦，我就係全心全意依靠我神。呢個就係話，即係喺心靈上邊，你覺得冇嘢能夠滿足到你成個心懷，以至到唯有神先可以滿足你嘅心懷。我真係要緊緊咁樣依靠住佢。原來佢就係有福啦！你咁緊靠住神，天國就係你噶啦。呢個咁嘅意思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話哀慟嘅人，哀慟嘅人係講緊咩咧？一睇個字眼就知道好悲情噶啦，係咪？好憂愁噶啦。咁為咩憂愁咧？其實如果要講嘅話，為兩樣嘢憂愁嘅。第一樣嘢就係為着其他人嘅痛苦而憂愁。為其他人嘅遭遇所不幸嘅，或者遇到嘅艱難所掛心，係極度嘅憂心。呢個第一個層面嘅嘢。第二個層面嘅嘢就為到自己嘅罪，為到自己嘅罪令到神傷心，為到自己嘅不配，哇！若係蒙恩嘅，即係而係感動，而係憂心嘅，我啲人就係有福啦。哇！你話都幾慘情喎，呢個都係嘛？都覺得幾慘喎，因為我可能慘到黑喎，邊個都係憂愁喎。但係一啲人咧，個心裏邊咧係真係為着人難過，為着自己個狀況，我真係覺得憂傷嘅時候咧，佢話呢種人可以得着安慰，得着安慰。嗱，最重要一點啊，大家當睇嘅時候，好似話哇，原來要咁慘，又要窮，又要慘咁樣，咁真係嘅人叫有福啊！但係原來耶穌喺度講緊一個好重要嘅話題，提醒翻我哋一樣嘢，就話當你係一個原來你能夠咁自我省察，能夠咁有情有義嘅一個人，能夠咁明白自己亦都去關顧他人嘅人，你其實你個心懷就係觸動到呢個上帝啊，以至到神去睇得見你嘅時候，哇！你有福啊！你係會得着由神而嚟嗰份嘅安慰。唔係普通嘅安慰，係由神而嚟嗰份嘅安慰，嗰份嘅看顧。溫柔嘅人有福啦。溫柔係一個咩意思咧？嗱，溫柔好得意嘅。嗱，有一個咧，即係有一個哲學家叫亞里士多德。咁亞里士多德咧，當佢形容美德嘅時候，人嘅美德咧，佢點講咧？佢就有兩個，即係佢話咧係兩極端嘅兩面，中間位就係美德啦。例如係咩咧？過度嘅過分咗嘅嘢，或者係不足嘅嘢，又去翻呢個中間位，中庸之道，呢個就美德啦。咁即係咩咧？即係話一係過分嘅嬲怒，過分嘅發脾氣，發到癲晒；一係咧就過分嘅唔嬲怒，俾人好大嘅剝削，或者你見到好唔公平嘅嘢，你要喐都唔喐，呢個咧就係唔 OK 嘅。咁但係去翻中間位就美德啦。咁即係講緊咩咧？呢度講緊話喺適當時候，你可能唔係為自己，
為自己嘅發怒咧，係永遠都係可能自私，可能有出錯嘅。但係為着人嘅緣故，為着人嘅處境嘅緣故咧，然後你作出一個嘅即係嬲嘅狀況嘅時候咧，係為人着想嘅話咧，呢個就美德。喺唔適當嘅時候咧，唔發嬲咧，就係美德啦。係咪好圓咧？果然係哲學家，係啦，即係喺適當嘅時候發嬲，喺唔適當嘅時候就唔好發嬲。OK， 就係咁講。嗱，當然啦，仲有多啲嘅嘢嘅。有另外一個解釋係咩咧？有另外一個解釋咧，就講緊咧，就話人能夠即係能夠控制到自己嗰份嘅衝動，嗰份嘅慾望。唯一一個受控制嘅嘢咧，就係話受神控制，即係好係由神去掌管佢生命嘅。由神嘅旨意，由神嘅心意去帶動到佢點樣行嘅。進而咧，我哋會睇到一樣嘢，溫柔嘅有一個意思，有一個含義就係咩咧？謙卑。人能夠自我省察、謙卑落嚟，睇到要全然依靠神，先係有一個真真正正嘅生命嘅意義。呢個就係溫柔。嗱，當我哋去睇呢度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睇得更加清楚啦。原來溫柔喺度講緊一樣嘢，就係話我哋能夠咧，就話係受神控制嘅，即係我哋聽神話。簡單啲去講，以一個謙卑嘅態度，自己知道自己唔 OK 唔得嘅時候，我全然將我嘅生命交俾神，由神去掌管。呢個就係溫柔。好啦，另外一樣嘢啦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叫做飢渴慕義啦，飢渴慕義啦。有冇人試過挨餓噶？即係唔係禁食啊？唔好講禁食啊，禁食唔係挨餓。OK， 禁食係禁食。OK， 有冇人試過挨餓噶？我諗我哋呢度好少人試過挨餓噶，係嘛？即係應該係上一輩。水英你有冇試過？水英都冇試過挨餓，咁啊應該冇乜人試過挨餓。真白我唔知你有冇試過。係啦，係啦。挨餓嘅意思即係話好肚餓，你又好需要食物啦，係咪？嗱，好飢渴，即係一定要飲水啊，唔飲水會死嘅咁樣，係咪？嗱，其實呢個有少少背景嘅，有咩背景咧？就話咧，當其時嘅巴勒斯坦咧，嗰陣時咧，其實咧，即係啲空氣咧，中東一帶嘅空氣咧都比較渾濁嘅。咁加上嘅話咧，即係冇樹啊，冇任何嘢，好少呢啲噶嘛。咁佢哋咧一刮大風嘅時候咧，啲風沙就會咧完完全全咧飛嚟飛去。咁嗰啲人咧，唯一一個方法咧，只能夠用一條頭巾去包實自己，包到可能突翻隻眼出嚟，又望住行到路嘅啫。但係其實都包唔到幾多嘅，就話所有嘢咧，即係啲風沙啊，就會咧塵埃咧，完完全全塞滿晒你個鼻啊、口啊嘅話。就係一個咁嘅狀況嘅，咁嗰陣時候令到咧人咧就好辛苦啊，完完全全感覺到口乾啊，又好窒息嘅一個狀態。呢個就係佢講緊嘅嘢，就話飢渴餓到一個咧冇辦法頂得順嘅一個狀態。但係耶穌喺度講緊咧飢渴慕義喎，咁啊其實係講緊咩咧？講緊咧就話你為着乜嘢嘅為着乜嘢而飢渴到一個咩嘅地步？如果為着公義、為着公平公正，你會要去到一個咩地步？你幾有你嘅渴想啊？你有幾渴想啊？你有幾渴想係公平公義？你有幾渴想係神嘅心意完全全彰顯？飢渴慕義，呢度講緊呢樣嘢。大家當我哋去睇嘅時候，佢唔係就係講 add 咁多。如果我哋再深層去睇，佢係講我必須要公義、公平、公正，神嘅心意完完全全係完完全全得到彰顯嘅。呢個我就滿足啦，即係唔係話飲啖水止渴先，係好希望一樣嘢係能夠去到一個完全嘅地步。呢個就係飢渴。弟兄姊妹，但係班人就話飢渴慕義嘅人有福啦，因為佢哋必得到飽足。當我頭先去講呢幾個嘅時候，虛心啦、哀慟啦、溫柔啦、飢渴慕義，都係耶穌喺度講緊，就係話
我哋裏頭嘅被動嘅一啲嘅特質嚟。但係我哋原來擁有呢啲特質嘅時候，我哋係一個有福嘅人，因為點啊？天國係佢哋啦，係嘛？必得安慰啦，係嘛？仲有而且必得滿足啦。你知唔知我哋有冇諗過，原來神去係咁樣去睇呢樣嘢？神去睇我哋生命裏邊每一個獨特嘅品質，係一個咁樣去咁嘅角度去睇，以至到原來就話呢種福氣已經喺我哋生命裏邊，我哋一定得到飽足，一定係被神嘅愛，或者被神用自己嘅方法，用自己嘅智慧去完完全全滿足到我哋，係回應翻我哋生命裏頭呢個特質。簡單啲去講啦，你睇翻呢幾個特質啦，全部係講緊就話我點同神之間嘅關係，我睇到我自己啲咩，我睇到我自己嘅罪，睇到自己嘅不能，睇到自己嘅弱小，睇到自己嘅軟弱，同時間我係識得關心其他人，識得向外去關心，有嗰份悲情，有一份嘅憐憫喺度。弟兄姊妹，我哋有冇呢？耶穌講福氣原來講到咁噶。佢話，但係原來我哋呢個嘅特質咧，呢扎嘅特質咧，並唔係話即係外在俾我哋一啲乜嘢，而係我哋裏頭能夠去產生出嚟。神係喺我哋裏頭裏邊，讓我哋喺生命裏邊每一個特質，當我哋越做嗰樣嘢嘅時候，就越豐富。好簡單嘅啫，你成日去諗啊，你識得彈琴嘅，你去練琴嘅，越練一定越好噶，係咪先？啱唔啱先？你識得做一樣嘢，即係你唔識，由去到識，由去到識嘅時候，你做完1000次啊，你係專家噶啦，係嘛？係嘛？神都係噶。當我哋都唔知我哋自己有咩特質啊，但係第一節目當我講完4個嘅時候，你覺得你係咁啊？你係屬於邊個人係有福了？係虛心啊？係哀慟啊？係温柔啊？定話飢渴慕義啊？你係咪覺得樣樣好似都有啲啊？即係冇去到咁完全，冇話哀傷到咁樣，一人喊苦喊忽咁樣，係咪先？又好似未有咁渴慕喎，又未有咁話，即係要公義伸展到一個即係一個彰顯到咁嘅地步，我先罷休。又未係咁喎，我又未好似好渴望神，又未垂頭喪氣喎，咁係咪唔係 OK 啊？咁樣嗱，弟兄姊妹係話緊俾我哋聽，我哋生命裏邊有一啲特質嘅時候，呢啲特質係神會不斷去策動，以至到當我哋去不斷去即係由呢啲特質去產生出嚟嘅動力，有行動嘅時候，同神關係更加親密嘅時候，呢啲特質就會越嚟越成長，我哋就會成為嗰個人，我哋真係會係原來就係話係變成一個咁嘅人，我哋就係有福。弟兄姊妹，我哋有冇咁嘅學想呢？即係我哋嘅標題話跟隨主嘅腳蹤，我哋即係年年都講噶啦，其實類似嘅嘢係嘛？咁我哋跟隨咗幾多？我哋行咗一步未？喂，即係我哋行咗一步半步，半步都唔緊要嘅，有行唔到係最緊要嘅啫。唔好停喺度，即係有陣時咧，即係啲路咧好麻煩嘅，咁斜嘅，即係你唔行嘅話，上翻落去噶啦。咁啊，唔好停喺度就得噶啦。你起碼喐下，起碼叫做喐下個身，你就會知道你會行到，因為我哋有一個上帝啊嘛。我哋有冇咁嘅渴慕嘅心？